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ason 教主。唔好意思，太耐冇煮，唔係太耐冇拍片。煮啊，其實都會煮嘅，不過太耐冇拍片。咁啊，今日又整呢個胡椒蝦。咁胡椒蝦咧就要有蝦啦，有胡椒啦。咁呢個陣間我去逐樣5分鐘搞掂㗎啦，成個餸。咁我哋就燒熱咗鑊啦。其實咧就落油。你見好似好多咁，因為我哋要整香嗰個黑椒嘅。其實你可以用黑椒或者胡椒粒都得，大概用大概咁多啦。咁就黑椒，咁呢度大概2茶匙兩匙黑椒咗啦。整翻香佢。咁呢味蝦咧，老實講就好鬼易整下嘅。嗱而家呢刻咧就聞到好香嘅黑椒味㗎啦。咁要小心啲啊，差唔多佢會爆嘅。咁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落蝦。落完蝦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個蒜頭，我有蒜頭啦，就同埋有辣椒嘅，跟住再落鹽。跟住咧就再將磨好咗嘅黑椒就揼落去，跟住再加呢個米酒，冚蓋5分鐘，5分鐘後就得啦。好，啱啱5分鐘，開蓋就搞掂㗎啦。其實撈佢，其實本身咧啲蝦咧都有啲水分走出嚟，所以唔會乾，一滴水都唔使俾。你想再乾身啲咧，就開少少火，收乾啲汁，咁就更加滑啦。咁但係本身如果你冇出咁多水咧，可能我頭先唔得夠乾水。咁如果冇出咁多水咧，基本上就已經得㗎啦。係咪好簡單？5分鐘內搞掂。呢個5分鐘左右，頭先中慢火咧，佢就唔會太老啦。啲汁都乾啦。咁胡椒蝦就大功告成，開飯。